題目啦。咁今次佢就繼續延續翻第一條嘅部分。咁記得大家同講翻。大家講一講啦，咁呢條咧嗰個開端就係話有間叫 Speedy Motor Limited 咧，係間 private limited company。點解咁強調 private limited 咧？因為今次個題目佢係同 public limited company 咧，同呢一個 private limited company 係就係有關嘅。咁咧就佢話想由一間私人有限公司啦，就因為想 raise fund 啦，咁所以想 expansion，咁所以佢就要 go public。go public 嘅意思即係 get listed 啦，就變做上市公司。咁就去香港嘅 GM 即係嘅版面上市啦。咁佢就問：喂，由一間 private limited 變咗一間 public limited，究竟有啲咩嘅唔好處啊 disadvantages？OK，咁呢個都係common 嘅題目嚟嘅，即係成日都會做比較。我哋會將私人有限公司同埋呢一個工作有限公司咧去做一個嘅比較。咁今次就係講上市或者變做 public limited 有啲咩唔好處。咁可能大家都會印咗上咗市，咁咪 raise 翻咪容易啲，多啲人買你嘅股票，咁係好事啊。咁咩唔好處啊？咁當然調翻轉嚟講原來其實都會有唔好處。譬如你會知道有多啲監管嘅條例啦，OK， 有啲 rules and regulation。咁所以有啲重點字眼都希望大家要記得 regulation 呢個字啱嘛 OK， 或者 rules 啦。咁有啲咩 rules 啊？譬如可能我哋直接聯繫到嘅 OK， 我哋要去將你嗰個嘅公司入邊嗰啲嘅 financial information 咧，或者 financial statement 咧，要去同公眾咧去 disclose 嘅，即係 publish 啦。OK， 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唔好處啦。咁即係上咗市之後啦。咁第二個你可以話就係未上市之前咧，其實都已經有好多一啲上市嘅 application 咧係需要做嘅，即係唔係得我要上市咁就得嘅。咁即係你有好多唔同嘅 procedures 啊，譬如你要過呢一個即係個例子你要過呢個證監會啦，好多字比較粗啊，唔好意思。過呢個證監會啦 SEC 啦 OK， 即係呢一個嘅 Security Exchange 嘅 Committee 啦，又或者可能要過 Hong Kong EX 嘅即係Hong Kong Stock Exchange 係啦。咁呢啲都係你需要一啲監管嘅機構，或者過一啲SEC 就監管機構啦，即係呢一個證監會。咁所以你都要係fulfill翻佢哋嘅條例啦，係咪？咁又或者我唔中意用 rules and regulation 喎，我需要用其他另外一個 point， 我寫話佢有 higher 嘅 administrative cost 得唔得？都可以。不過喺我嘅建議上面咧，我就覺得其實即係呢兩個 point 咧，其實係即係相對地都比較似嘅。咁我就覺得你其實寫中寫一個就比較好，因為我哋喺 DSE 嚟講都好想學生咧係即係展現佢嗰個對於嗰個即係知識層面係比較廣一啲嘅認知，即係想寫唔同類型嘅 point 啦。咁就會比較好啲。咁第三個可能建議大家寫嘅就係同嗰個hostile takeover 有關啦。因為如果你上咗市，即係有機會俾人哋敵意收購啦 hostile takeover。咁又或者咧你個 existing shareholders 其實係會 lose 嗰個 control。不過記得一定要 existing shareholders OK。咁最主要個原因咧，其實就係因為我哋話啲 shares 係可以free trade 嘅 OK， 係啦 free trade 啦。咁所以呢度要寫到重點字眼，要寫到話個 shares 咧係 freely trade 嘅 OK， 或者叫 freely transfer 啦，喺你啲 textbook 入邊寫嘅時候。咁最後一個字咧，最後一個咧都 point 都好想同大家去講嘅就係最後呢一個頭先我哋都講到話因為好多 regulation 啦，咁譬如話將嗰個多啲 financial information 其實係要 disclose 翻俾公眾講咁舊時咧呢個 part 係獨立成一個，但係咧佢接住後面所講咧就係有時見過啲字眼上面可能都會問咁我個解釋咪寫翻話佢少咗 privacy 咯，或者disclose 咗啲 confidential 方面呢個 point 咧，其實係喺好多嘅textbook 入邊咧，有時都會見到咁樣嘅描述。但係而家 DSE 同我哋講咧就話個 mark 即係話俾你聽，呢個咧唔好意思唔得 OK， 唔可以接受 OK。咁所以大家我覺得反而呢個位咧真係好小心寫個 elaboration 嘅時候，以為寫咗disclose 個 financial information 做乜少啲 privacy 或者 disclose 咗啲 secret 嘅嘢俾人聽，咁呢個就唔得，因為佢
俾個説法咧，就係話你上市就預咗呢啲資料就會俾人知㗎啦。咁所以呢個唔再係一個嘅 limitation 啦。OK，呢個 disadvantage。咁喂，咁點算啊？寫咩好啊？咁啊呢度留意啦，就係話如果你要寫咧，就不如俾一個example of 嗰個 financial information。咩 example 啊？個 example 就係譬如可能我要 disclose 間公司嘅 profit and loss，或者可能我要 disclose 間公司嘅 income statement。咁呢啲就佢就俾咗用一個例子嘅形式去咁樣去講咯。咁而 rather than 就係去講嗰個即係你哋即係想帶嚟嘅後果啦。我哋話 OK 得唔得？咁所以希望大家呢度都留意啊。咁呢度後面有少少例子啊，譬如佢講到話增加 administrative cost， 呢個係1分啦，呢個講咗 OK 嘅。咁佢就 disclose 個 financial information 啦，咁所以呢度其實個 point 咧係2分係冇問題嘅，呢度中嘅。咁但係咧佢呢度咧佢就要寫得清楚，譬如佢呢度話個 it 係 refer to 啲乜嘢咧？咁頭先如果大家有印象咧，個 it 咧其實係講緊嗰個 existing shareholders 嘅呢度 ，OK， 即係話俾你聽，你一定要寫清楚 existing shareholders 就 lose 個 control。點解啊？因為你嗰啲shares 咧其實係會free transferable 嘅啲 shares 係 OK。咁所以呢度咧就佢而家都好睇重一啲細微嘅部分啦。咁所以希望大家咧都對呢啲位咧都係有留意，唔好失咗嗰個分數喎。咁啊，如果唔係咁樣，其實變咗佢係可以唔俾分你嘅呢度。咁即係佢個 it 佢都唔知係啲咩。咁其實佢呢度即係揸得緊嘅，其實佢可以0分嘅呢度。咁另外就講咗啦，譬如呢個位佢要 disclose 嗰個 financial information high 啊 administrative， 咁呢度2分嘅，即係1分啦，樓上係啦。sorry 呢個唔係1分，講錯，呢個都小心字，佢寫 enclose， 咁咪 disclose 係啦。咁呢啲字眼又係留意，咁所以頂到得1分啫。sorry。咁另外就 high risk of lose control 咩 owner 怕，咁所以 owner 佢又係一定要強調即係 existing shareholders，因為佢開宗明已經講到明呢一間係一間 limited company，private limited， 咁所以一定要將嗰個 owner 咧 refer 得好清楚，其實係講緊嗰個 existing shareholders 啊。咁呢度都係要留意。咁可能呢度咁樣去俾嘅時候咧，佢都佢有寫咩 association doesn't require agreement，咁其實呢個又咁，所以我總頂呢度就1分嘅。